近年啲國產鏡頭越出越勁啦，我諗大部分朋友都係好認同㗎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要試下呢一支啊，就係第一支係國產嘅 zoom 鏡，有 AF 啊，就係 Tripod 嘅24至52.8啊。2.8光圈嘅 standard zoom 嚟講咧，呢一個 size 其實都算細㗎啦。咁但係佢個賣點之一咧，就係佢係內變焦嘅，佢點樣 zoom 咧都唔會伸長㗎啦。所以呢一樣嘢咧係非常之正嘅。大部分咧 full frame 嘅 standard zoom 鏡頭咧都係外變焦㗎啦。咁有少部分咧係內變焦嘅。咁但係嗰一啲咧個 size 就可能會比較大啲啦，同埋就係會好重下啦。咁而呢一支咧係400零 gram 啦，即係以呢個 standard zoom 嚟講咧係幾 OK 嘅呢一個咁樣嘅 size 同埋重量。本身我都覺得呢一支鏡頭咧就唔係話真係非常之咁特別嘅，但係一拎上手 zoom 一 zoom 佢嘅時候咧，喂呢個 zoom ring 係幾 smooth 㗎喎。係有啲心機去整嘅，即係唔會棘下嗰一種啦，有啲似一啲好高級嘅 zoom 鏡嘅感覺嘅。嚟到福岡梗係要去睇一睇隻1比1嘅 New Gundam啊！用呢支鏡頭嘅24mm 嚟到去影啦，可以見到2.8光圈之下呢個商場上面嘅紋理咧都係已經非常之咁清晰噶啦。咁當然收少少光圈之後呢個畫質會更加好啦。咁而喺畫面邊角嘅 New Gundam 個頭呢，喺2.8光圈之下放大咗嚟睇呢，畫質一啲都唔差。如果真係要去到好邊緣都非常之咁 sharp 嘅話呢，都係要去到5.6光圈嘅。再用50mm 影 New Gundam 嘅大半身啊，同樣都可以睇到喺畫面中心啦，個 New Gundam 嘅頭啊係非常之咁 sharp 嘅。跟住咧，將商場個 logo 擺咗喺邊角咁樣嚟到去影嘅時候呢，咁就會睇到要由4光圈至到5.6光圈呢，先至會有比較好嘅畫質嘅。有一個幾個驚喜嘅位呢，就係支鏡頭啊係冇乜指邊出現噶。喺24mm嘅時候，畫面邊角呢會有少量啦。咁但係50mm嚟講呢，就算全開光圈都唔係太覺有任何嘅指邊嘅。今次嚟福岡旅行咧，就特登帶埋呢一支鏡頭嚟到去玩一玩啦。咁玩咗一陣之後咧，我又覺得比預期之中係開心嘅，因為細細支咁樣，跟住然之後又內變焦啦，又2.8光圈啦，咁同埋就真係唔算好重啦。咁雖然啦，即係嗰個嘅最 tele 嗰一段同一啲主流嘅 standard zoom 咧係爭少少啦，但係換取一樣嘢就係個重量再輕翻啲，咁同埋就係唔會伸長，我都覺得係可以接受。咁叫做第一支國產 AF 嘅 zoom 鏡啦，我自己用落咧嗰個對焦嘅感覺咧，係都有少少驚喜喎。其實都係真係算幾快下，同一啲原廠嘅鏡頭咧，基本上真係好似冇乜分別。同埋我自己用咗一段嘅時間咧，我就唔覺得佢有啲乜嘢奇難雜症喎，即係起碼對應我部 Alpha One Mark II 咧都正常對到焦啦。咁因為之前試過有啲嘅國產鏡頭咧係特別唔夾我部 A1 Mark II 嘅，咁但係今次係搞得掂。咁不過有樣嘢比較特別嘅咧，就係呢支鏡頭喺24mm嘅時候咧，相比起50mm之下咧，嗰個對焦嘅速度咧係會慢少少嘅。因為通常咧呢一類嘅 zoom 鏡咧都會喺 tele 嗰一段可能細光圈嘅時候咧，對焦先會慢啲嘅。咁但係呢支鏡頭咧就相反，最近對焦距離咧就只能夠講話係中規中矩啫。因為24mm喺0.3米嘅最近對焦距離啦，嗰個放大率就唔係特別大嘅，就好似影緊呢碗拉麵咁樣啦。
喺24mm 嘅時候，呢一個已經係最近對焦距離影出嚟嘅效果啦。咁但係去到50mm 咧，都可以叫做 close up 少少。正常要影到成碟食物咧，都係冇乜太大問題嘅。又或者影呢塊和牛咁咧，用50mm 就可以輕鬆去影到啦。頭先就食完個燒肉咧，都仲未飽完嘅，咁但係都要嚟呢度掃街。不過咧就係用鏡頭相機嚟到掃街啫。夜晚或者室內可能會對住啲射燈啦，咁呢一支鏡頭咧對住強光嘅時候咧，會有少少嘅 flare 嘅。而呢一支鏡頭咧係有10片嘅光圈葉噶，咁所以對住啲強光嚟到去拍攝嘅時候咧，會有出現10針嘅星芒啊。夜晚用2.8光圈鏡頭掃街咧，係可以話係爭少少力水嘅。咁但係因為入邊咧好多鋪頭咧都係有晒燈啦，咁所以基本上咧又唔至於係非常之唔夠光嘅。咁同埋啲機個高 ISO 都靚咗好多啦，所以就基本上都夠影嘅。咁而且呢一支鏡頭咧都係幾輕便啦，所以喺入邊一路影嘅時候咧都係算幾低調嘅，唔會太容易俾人發現先啦。差不多最後咧就講下個價錢啦。其實佢就唔至於去到咧超級無敵平嗰個嘅程度嘅。不過市面上嚟講咧，暫時就唔多呢一類咁樣嘅內變焦嘅 standard zoom 俾大家去揀啦。咁喺呢個嘅情況之下，我覺得叫做係合理咯，因為冇乜對手啊嘛。最後講下個散景嘅表現啦。喺畫面邊角嘅散景咧，佢都算係 keep 得幾圓下嘅。咁而收細到去5.6光圈啦，嗰啲嘅光斑咧就會開始起角嘅。以67mm 口徑嘅鏡頭嚟講咧，我覺得呢個散景嘅表現已經算係幾唔錯噶啦。大致上都試晒呢支鏡頭嘅表現俾大家睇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去翻 JB Mall 嘅網頁去選購翻啦。咁喺日本嘅呢個特派試鏡嘅任務咧就完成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